5、4、3、2、1。好啦，大家好，開始啦，咁喺之前幾條片又冇貓嘅樣，又得我把聲嘅呢，就都係我，因為呢幾日呢，我就要緊手睇下自己啲貓有冇唔見啦，咁但係都好似唔見咗一隻啦，咁就啱啱其實我放咗一條片，淨係我貓個相，就係嗰隻黃白色長尾巴黃尾嘅。咁我之前亦都話過，呢度夜晚咧，深夜或者叫過咗夜晚12點啦，凌晨1、2點咧，咁就有幾個人捕捉喺度咧，捉貓咁嘅。咁我呢度都係講翻我住大埔呢度啦，我呢度係村屋嚟嘅啦，咁就係，所以大家緊守自己啲貓啦，係啦，睇翻啦，因為我份工咧。始終夜咧亦都好難睇到，但自己翻嚟都一度睇住。咁隻貓希望都會快啲翻嚟啦，翻嚟我再會影翻佢嘅樣俾你哋大家睇啦。希望大家亦都小心，會有人偷貓，未必淨係我呢條村啦，或者仲係大埔一啲鄉村嘅地方都會啦嚇。所以就大家小心啦，可能我會真係再出多一條片講我呢度嘅。地方嘅名啦，其實都可以講埋嘅。我呢度係錦山村嚇，就係鄉村嚟嘅。咁係曾經試過有人喺度會偷貓啊，會係唔愛啲小動物咁嘅。咁我就想講點解有人你唔中意咪自己行埋一邊咯，或者點咯？但係都係有人會係嚇啲貓啊，特登去嚇啲貓，或者會捉貓翻大陸賣啊，翻國內賣啊，或者係會愛嚟將貓乸同埋貓公培植啲貓仔，好夾硬培植啲貓仔出嚟賣，會虐待啲貓又唔好咁，所以就祝福大家啦！呢樣嘢其實我都係想俾大家睇下，知道如果真係俾 like 嘅，我都多謝大家嚇。只要大家會愛錫自己嘅小動物，無論貓、狗、雀仔或者兔仔，任何一啲小動物都係啦，愛錫翻佢啦，祝福大家啦，保重大家自己身體啦，祝福大家啦，多謝大家，係啦，再見，拜拜。